恢闊啊呢度，小心滑咯，小心滑啊呢度過去應該人對鞋啊，睇除唔除鞋添，睇脱唔脱鞋過去先，唔使脱得咁快啊！睇住咯，小心滑咯。哎呦，好複雜啊！哇，好複雜啊！哇，左兜右兜起。到啦到啦，終於到啦，就係呢度啦！哇，味道已經一額汗啦！見到啦，見到佢哋啦，佢哋喺度啦！好涼爽啊！冰凍啊！冰凍啊！冰凍啊！肥到！咦，人嘅肥到㗎！肥到啱唔見嘅，跳落嚟啱㗎，跳落唔見人啊！有啲咩環境先？我操！高就唔係好高嘅，但呢度更危險啲喎！我操！呢度仲危險啲喎！你關機㗎？你關機啊！
越望越驚咯。你望我得嘛？車啊！快車啊！呢度跳啊？呢度啊？越等快越驚咁啊！嗰啲啊！心跳加速喎！你一次都冇驚過？我第一次係驚㗎，你跳大咗跳之後我唔驚過啊。係啊，唔知咧。唔係望落去啊，仲加係唔望啊，加咩啲？係喎，冇望得喎。加我心跳加速㗎咯。我乜嘢都睇到啦。唔係要自己人先過癮㗎嘛。要啊！加油 ！Go go go go！唔望仲好啊，真係。唔望。一跳你攰高手。你梗係練住鼻哥先得嘅。走。啱先，你跳啦，跟住跳。我攞隻票。你睇咗又跳落去，鬼刺激啊！真係啊。係啊，唔望仲好，一望仲衰，其實真係啊。跳啊！冇人一多你跳幾多次？我都冇試啊，我4跳啦嚇。嚇我先。驚啊！真係。好驚啊！後陣人家多咁跳啊！一得你哋跳咗好搞笑㗎啦！係喎，真係突然間咁咩㗎？Go go go！跳啊！啊！好望啊！你捉住你條嘢啦！啊！你識游水就得啦！Go！你哇！你話我第一次我跳我唔容易啊，真係喎。我咪游都唔容易啊，因為咁樣啲人睇我啊。跳啊！跳啊！有啲等你啊，快啲啊！跳啊！真係咁得嘅咩？睇下睇電視劇。一機，我話你啊，睇下先。冇睇咯，冇睇啊！係啊，你我有路啊，佢啊！冇人。冇人。係嘛，攞。冇諗啊！仲留意啦，真係啊！啊？好驚咩？引咁樣女浪費女錢你啦！浪費女錢喎，真係啊！快啲！1、2、3！
大個桶。大條條嚟跳啊！